難怪你唔怕皮灰濕重，原來係日日帶呢個。冇錯啦，呢個係芳香法室類嘅草本嚟嘅，帶喺身上一段時間，你就知道佢有幾好噶啦。我呢，一般都會帶住2個一齊嘅。一般身體唔好嘅人呢，十有八九都會皮灰濕重嘅。老祖宗早就教過我哋噶啦，枕頭邊度放樣嘢，一邊聞住氣味，一邊對我哋嘅脾胃好。呢個係傳承咗千幾年嘅千古名方嚟嘅，老祖宗留落嚟嘅智慧，老祖宗就係咁用嘅。更好嘅嘢就應該越多人知道，越多人用就越好啊！關鍵係佢冇使咩錢啊，攞蒼芪、白芷、丁香，每樣10克，將佢哋裝埋一齊，整成一個小香囊。平時帶喺身上，放喺袋入邊，擺喺枕頭邊嗰度，或者掛喺車入邊、辦公室入邊，聞一聞，芳香法室噶，聞住聞住，脾胃就舒服晒噶啦，濕氣嘢都唔使擔心。尤其是屋企有老人家同埋細路哥嘅，成日飲啲湯湯水水，可能都厭晒噶啦。呢個簡單方便嘅方法咧，就最啱噶啦，唔識整又懶得整嘅朋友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呢個成品啊，你快啲帶幾個翻去用起身啦！